入星期四，唔買唔睬你。香港天氣咧真係變化好多，返工啦、行街啦、旅行，一把好遮真係好緊要㗎。而講到咧呢一種又輕又細嘅遮，日本設計一定冇得輸啊！Anfo 有多種款式選擇，有唔同嘅功能性。佢哋主打用降落傘織物製造技術，所以防風效果超強啊！大風都唔怕反，加埋獨家潑水、Easy Dry 布料同納米防水技術，揈兩揈就乾晒，隨時放入袋都唔怕整濕個袋啊！而最正就係佢夠輕夠細，最輕嗰把同一隻雞蛋一樣輕，而最大嗰把都只係同 iPhone 差唔多重咋。好似呢把咁，一件開盒，返工急住出門，1秒就搞掂，方便快捷。唔想曬黑就要揀有70至90% 防 UV 保護嘅遮，咁先可以阻擋有害陽光，唔怕曬黑曬傷。日本遮啊，一般都幾百蚊把啦，而我哋而家每件減100，最平179就買到啦。想試嘅話，可以去我哋門市度揀，或者上網站落單都 OK㗎，售完即止啊！